Tommy has is 75 more than，咁所以咧我哋再加75，跟住佢話 if they have 315啊嘛，咁我哋就 equation 咗出嚟啦，其實就係315咁樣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對翻，其實個答案就好明顯就係 C 呢個啦。咁呢個咧就係文言文啦。佢平時咧，我哋考中文嘅時候咧，佢都開頭俾咗白話文你先啦，跟住後邊有個比較短嘅文言文嘅。咁但係文言文通常都係大家比較唔識噶啦，因為我平時通常都係用白話嘅。咁好啦，因為咧文言文最難嘅位咧就係佢會少咗好多內容啦，你要自己好似估下估下咁推算佢其實講緊啲乜嘢嘅。好啦，譬如第一句啦，佢話有白日入人家偷畫者，好，者首先我哋知係有一個人嘅，咁好啦，跟住咧佢係有啲乜嘢咧？唔知道有，然之後白日偷畫者，偷畫就係偷人哋幅畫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大概估到呢度有個者，咁我哋將個者擺翻前邊，咁即係有個人朝頭早入咗人哋屋企偷咗畫，就係咁樣啦。我哋要咁樣推斷翻究竟佢講啲咩嘅。咁咧呢啲其實就係最經典嘅question word 啦，譬如第一題其實俾咗 example 嚟噶啦，我哋咧通常呢啲俾問題嘅時候咧，我要睇佢嘅回答，再諗我哋呢度要放啲乜嘢。然之後佢問 last Saturday，所以我哋留意翻 tenses 係用 did 就唔係用 do 嘅。咁然之後 Kitty 就話 Lamma Island，好啦，佢俾咗個地方，咁最簡單，咁地方就係用 where 噶啦。成段開頭嘅時候俾咗你啦，last Saturday，咁 last 乜嘢咧，全部都用 past tense 噶啦，所以 where did you go？ 好似頭先咁講啦，我哋睇回答。然之後填翻佢究竟問咗咩問題嘅，俾咗3個人名，我哋睇大街就知道佢哋應該係人名嚟嘅。好啦，咁俾咗3個人名，咁最簡單人名就係 who 啦。咁但係呢個情況呢，我哋有個 verb 喺後邊啦，有個動詞啦。咁我哋呢度呢，就唔使加任何嘢噶啦，就咁 who went with you 就可以啦。